喂，過嚟。哇！真係有冇啲難忘嘅事情分享啊？今年冇啊，冇啊，好啦，拜拜。好夾唔好係咩事嚟㗎？呢個學年入邊啦，就係原來你最深刻嘅事情係咩？有冇一件事情可以分享下？好壞嘅咯，就係可能俾老師串之後，我覺得佢冇咁 respect 到人哋咯，即係覺得可能即係人哋佢覺得啲嘢講笑啦，但係冇 respect 到人哋，即係會唔會傷心啊咁樣呢啲咯。就加俾人記咗缺點，佢喺度真係蝦人哋咯，跟住就好多人告咗俾老師，跟住俾人記咗缺點。好開心喎，因為我哋學校有好多八卦嘢咯。係有啲咩最開心嘅八卦嘢？呢個有啲難講。1月份去同我同學去食 B B 小龍，因為呢個係學校第一次咁好心就去食 B B 小龍。條皮帶今日俾人掹咗，中學俾小學自由咯。其實冰室咁難食，不如早啲執得算啦。你想俾我害我俾人告你係咪？其實我覺得呢間連鎖店係唔應該出現喺呢個世界上面。啲酸菜魚淨係得個辣字同埋鹹啦，冇其他類似酸嘅味啦。檸檬茶唔擺檸檬嘅，第一次見。我呢個認同，呢個係非常之唔知發生咩事，冇得檸檬。